好啦，又翻到嚟 AYPQR 啦，咁咧錯，呢個係 BNXYZ 嘅頻道。算啦，有佢點講都好，都係會放翻喺 AYPQR 個頻道度嘅。好啦，咁頭先咧就喺佢嘅上半 part 嗰度就講過下啤領係咩嚟嘅，就喺我頻道度出翻啦。咁好啦，咁首先講翻啤領係咩嚟先啦。啤領咧就係呢嚿嘢啦。咁呢嚿嘢咧就原裝車啤領啦，咁就係冇乜用嘅膠啤領，就係愛嚟減低翻架車嘅摩擦力嘅。咁我哋而家攞下 BNXYZ 嗰架車嚟睇下啦，佢係慣性攝咗豉油碟，咁入面咧嗰粒就係啤領啦。咁咧就啤領咧就係減低個車軸個摩擦力啦，咁加埋豉油碟我可以再減低啲啦。咁咧就可以拆翻俾大家睇先。呢嚿嘢咧就係，哎呀，你攝唔啱位喎。呢嚿嘢咧就係啤領啦，咩攝唔啱？正常應該全部攝晒入去喎，點解會？唔係啊，620係突出嚟嘅。真係。係啦，咁仲有咧，阿 BNXYZ 咧，佢而家咧就係用緊呢款嘅。咁呢款咧幾錢啊？50零蚊到咯。50零蚊到嘅，咁咧就佢中間咧就圓形嘅，就係喐得嘅，咁就係減低翻架車摩擦力啦。咁佢仲有一隻係六角形嘅，就係條車軸嗰個 size。咁不過就個摩擦力應該高翻啲嘅。咁啊，最好都係圓形啦，或者620啦，係啦。好啊，咁之後仲有咩要講下咧？洗電油，唔係洗電油，洗啤領呢樣嘢咧就一定要做㗎啦。係啦，咁你街邊買支酒精嚟喎，小朋友。電油啊！好啦，咁咧就要啲電油啦。之後咧就拆個啤領落嚟咧，就擺落呢啲樽度咧。喂，你攞翻架車嚟啦，唔好攞我架車嚟搞飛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咁咧就呢嚿嘢咧，就係愛嚟洗啤領噶啦，就係拆晒啤領落嚟嘅。你買小煤電油嗰啲咧幾好用啊！係啦，咁之後咧就係導輪咧，導輪佢入面本身都有啲啤領噶嘛，咁就咧點拆法，我哋簡單咁講下啫，就唔係好專業。嗱，呢啲資料都上網上參考翻嚟嘅好。係啦，咁咧就係攞翻啲雙頭車嘅呢粒呢粒齒輪啦，之後咧就大概係咁樣笠喺上面嘅，攞粒螺絲同埋一粒絲帽之後頂住佢。你唔清，你唔做晒出嚟，咁你又唔好講啦，人哋做錯啊，怪你啊！都係嘅，咁就唔做啦。咁就係總之有呢嚿嘢啦，係啦。叫佢自己上網 search 啦。係啦，咁咧大家可以上網 search 下啦。咁就好啦。呢個後篇咧就應該完㗎啦，係嘛？好短咧呢個後篇。係啊，因為我哋要切入翻 AYPQR 嘅長度啊。玩嘢啫，係啦，咁咧就頭篇咧就喺 BNXYZ 嘅頻道度嘅，咁呢個後篇咧就喺我頻道度啦，睇佢搞到架車咁啊！壓爆佢一句爆號，嘭啲都爆晒出嚟啊！好嘢，好啊！都係咁，壓爆佢一句話嘭。你話 BNXYZ 係咪 short 嘅？好啦，咁咧我哋今日就新手教學詳細篇咧就差唔多啦。嗱，佢有拉麵箱，好慘喎，仲用緊雞仔箱。算啦，都係影翻我架車。好，cut 鏡，bye。